間咧就係我喺彈頌本灣最中意嘅粿條湯。呢個鴨肉咧，大家一定要叫嘅。哦，睇下嗰啲鴨血幾正。我哋住緊呢一區啦，其實咧最近呢8年都應該冇新嘅樓盤出現㗎啦。甚至乎可以講話係成個檳城最有性價比嘅樓盤。呢啲抽油煙機啊，呢啲上面嗰啲櫃啊，呢啲咧全部都係會包晒俾大家啦。我覺得咧佢呢度咧其實有少少似吉隆坡嘅 Mont Kiara， 再加埋 Desa Park City 嘅合體版。大家好，歡迎收睇夫妻肺片，我係偉哥。我係 Micky， 今日咧偉哥就突然之間無事獻殷勤啦，佢就話要帶我食鴨肉粿條湯。咁呢一間咧就係我喺彈頌本灣最中意嘅粿條湯，就係我哋屋企附近嘅。係啦，但係你無啦啦話要帶我出嚟食嘢，即係點先？有咩陰謀啊？冇陰謀喎。係咪啊？一人帶你睇啲好好睇嘅嘢咯。我哋唔好講嗰啲嘢先，我哋講下呢一間鋪頭啦。咁呢一間鋪頭咧，其實咧就係叫做羅記啦。我知啦，你唔通要帶我買金？買咩金啊？就快新年咪買金。係啊，買嗰啲一個個嗰啲金咯。金條。羅記茶餐廳咧，其實咧就係我都可能嚟過呢度，我諗都不下10次㗎啦。係。應該去嚟咗食咗10幾次㗎。如果有觀眾咧有過嚟揾佢睇考察團咧，佢就每次都會帶佢哋食呢一間。冇錯，因為呢一間咧嘅鴨肉粿條湯咧就真係好出色，好正。仲要係受到好多觀眾嘅認可，有啲喺加拿大啊、美國啊，甚至喺香港嚟嘅觀眾咧，佢都話呢一間係好食，好好食，同埋咧係相對嚟講啦，個性價比都幾高啦，又唔貴啦，然之後咧又有冷氣啦，係好正嘅，仲要企企理理，好乾淨咁樣咯。冇錯啦。我平時咧最中意嗌嗰個鴨肉粿條湯咧，你大家估下幾多錢？又唔係話好平，但係我覺得呢個價錢係 OK，係9個9馬幣。係咯。通常咧我就會 top up 嘅，我就會嗌埋雞腎啦，再加埋鴨血嘅，真係好正，唔係講笑。仲要加埋佢嗰碟鴨肉啊！我真係講起就流口水。嗰碟鴨肉加11蚊，跟住然後就可以夠2個人食。仲要有芽菜，呢個真係不得了。好啊！依家等啲嘢食先。咁啊，時間關係，我哋已經柯打完啦。係。依家就等啲嘢食過嚟。點解時間關係？點解你咁講？哦，嚟啦嚟啦！哦，好快啊！呢個鴨肉咧，大家一定要叫啊！見到有成碟咁樣，先11蚊。其實呢個地方咧，你哋自己嚟可能都未必嚟到，因為咧佢呢一間餐廳咧就係一間好似好舊嘅酒店嘅地下嗰層。所以咧，你哋經過呢間酒店外邊咧，係完全唔知道呢間餐廳嘅存在。所以呢間餐廳咧，我哋本身係私藏咗好耐，唔諗住拍出嚟俾大家睇。其實咧，羅記咧喺 Georgetown 嗰邊咧係有一間總行嘅，因為咧舊鋪啦，係啦，佢係舊鋪。咁呢個咧係我唔知係佢嗰啲咩仔女定唔知乜嘢，總之係有血緣關係開過嚟呢一度咯。呢一間咧比較新嘅。跟住仲有嗰個 Northern Beach 嗰度咧，嗰個 food court 入邊都有一間。係啦。係啊。咁呢一間咧就係古早味嘅鴨肉粿條湯，佢哋個湯咧係特別甜㗎，唔知有冇加味精咧？大家過嚟呢邊幫我試下，係冇加味精。我呢個咧，佢冇嘢食咧，佢就會發晒脾氣。好尷尬啊！帶住佢而家。哇！睇下嗰啲鴨血幾正。我覺得重點咧係佢個湯底，個湯底真係好好飲。咁我哋食嘢先啊！呢條友仔都要食嘢。Later 食飽咧，我哋又去睇下啲嘢先啦。所以話咧，一個男人對你太好咧，一定有啲陰謀。帶我去食嘢咧，然後又帶我過嚟睇樓。呢個樓盤咧就真係好難得啦。我哋住緊呢一區啦，其實咧最近呢8年都應該冇新嘅樓盤出現㗎啦。咁而呢一個咧係一個一嚟啦，性價比好高啦，個尺價我覺得係相當之合適啊。我甚至乎可以講話係成個檳城最有性價比嘅樓盤。呢度咧個價錢可唔可以咁講啊？我哋而家住緊嗰個風水屋嘅一半價錢。可以買到差唔多嘅嘢，咁又未去到一半嘅2/3嘅價錢咁樣啦。講緊呢個樓價咧，係講真係真係抵嘅，因為佢講緊800幾蚊馬幣1尺。咁而我哋依家住緊嗰層樓咧，去到1100到1300蚊都不等。係啊，咁所以咧呢度係非常之有性價比啦，同埋咧呢一個咧都係一個非常之低密度嘅高級住宅，背山面海。咁不如你介紹一下呢度嘅地理位置先。咁我身後咧其實就係呢一區嘅一個地圖啦。
咁呢一棟 building 咧，就係我依家要介紹嘅呢個樓盤。咁呢個樓盤咧喺我哋街市嘅隔離。一陣咧，我哋都會去嗰個街市啦。咁個街市咧，其實咧我就平時去得最多嘅一個街市嚟嘅。入邊咧其實乜嘢都有㗎啦，可能啲雞肉啊、魚肉啊、菜啊，總之你生活所需嘅用品咧都可以喺嗰度買到啦。然之後隔離咧就有啲 Uniqlo 啊、Coffee Bean 啊、一啲咖啡店、一啲泰國餐廳啊都有嘅。所以呢個位置咧係真係好方便嘅。同埋咧佢隔離附近咧其實就有3間國際學校啦。所以如果大家真係要過嚟呢邊做陪讀啦，咁都係好方便嘅一個位置啦。同埋我哋呢一區大家見到好綠油油嘅一區嚟，後邊咧就係一座好靚嘅山。咁風水師傅咧就同我講咧，呢座山咧係真係一座貴人山嚟嘅，即係你住咗喺度之後咧，咁咧你就會有貴人相助。然之後出邊咧咁啱個方向咧就係望向北邊，北邊有水咧就啱啱好踏入九運。咁九運咧就係北邊有水，背後有山，有靠山又有水，仲唔掂？我身後邊呢個咧就係成個彈重半鴉嘅一個地圖啦，可以睇到晒成個彈重半鴉咧。其實基本上啦係真係好少高樓大廈嘅，多數都係一啲地下嘅排屋啦。我覺得咧佢呢度咧其實有少少似吉隆坡嘅 Mont Kiara， 再加埋 Desa Park City 嘅合體版。啲國際學校咧都係好好啦，都係坐落喺呢啲位置啦。環境我覺得係好過 Mont Kiara 嘅，因為咧佢係好低密度啦，啲綠化咧做得好好啦，就好似 Desa Park City 咁，係爭咗一個可能人造湖咁樣啫。但係冇人造湖唔緊要，我哋有海，我哋海仲更加大。咁我後邊呢個咧就係呢一個樓盤嘅 model 啦。咁大家見到咧嗰個外形咧係非常之高級、好 grand 嘅一個 building 啦。佢咧樓高咧總共咧就40層，佢就分咗 A、B 兩棟，每一層咧都係得個6戶，係一個非常之低密度嘅一個屋苑嚟嘅，只係得360間啫。咁咧一般嘅設施咧佢都有㗎啦，一啲泳池啦、健身室啦、function room 啦、BBQ 啊嗰啲全部都係有晒㗎啦。呢一邊咧其實係望山景嘅。而嗰邊咧就係望海景嘅，我哋可以過嚟呢邊睇一睇先。大家可以見到咧，其實佢個泳池咧，佢都有3個。咁呢一個咧就已經係一個好長好大嘅一個泳池，大家可以望下。呢層係 facility 啦，咁下邊咧就係全部都係停車場嘅。佢每一個單位都有3個停車場。咁呢度咧仲有一個 pickleball 場嘅，真係好流行啦呢個 pickleball嘅，所以咧呢度咧都整咗2個 pickleball 場俾大家。咁如果大家真係買咗呢度嘅話咧，就唔使出去租嗰啲場地啦，叫啲朋友翻屋企咧就可以打個波。一個咧就係一個呢一度最細嘅單位啦，就係1334尺嘅，係一個3房2廁嘅一個單位嚟嘅。我哋入去睇下先。呢一個位置咧就係一個玄關位啦。咁呢度就設計咗一個鞋櫃，然之後咧就可以坐喺度換鞋啦，出門口嘅時候。咁仲有一點冇同大家講咧，其實呢度咧係包咗半裝修嘅。咩叫半裝修咧？即係嗰啲電器啊、家電啊、廚房嘅櫃啊、房間嘅櫃啊，全部咧都包晒俾你嘅。廁所咧都包晒俾你嘅。咁基本上啦，你淨係買一啲家私你就可以入嚟呢度住噶啦。咁但係咧好可惜咧，呢一個咧鞋櫃咧就唔好包俾大家啦。咁大家就要自己去買個鞋櫃翻嚟啦。大家可以見到咧，其實咧呢一個1003尺嘅單位咧係比我想象中大好多嘅。係好寬敞，點解咧？就係因為咧呢一個1003尺嘅單位咧，佢係一個冇露台嘅單位啦。你會見到入邊咧係哇好實用啊！呢個1003尺咧係比我想象中嘅1003尺更加之大嘅。入到嚟嘅左手邊啦，呢一邊咧就係一個乾廚房嚟嘅。咁呢邊咧就擺咗張餐台啦。咁家私咧就冇包到俾你啦，但係呢一邊咧嗰啲櫃咧全部都包晒俾大家嘅。係啦，咁大家見到咧。嗰啲 quality 咧都係非常之好啦。Softcos 呢啲抽油煙機啊，呢啲上面嗰啲櫃啊，呢啲咧全部都係會包晒俾大家啦。跟住呢邊咧雪櫃啊、微波爐啊、焗爐啦，同埋呢一個到頂嘅櫃咧都係會有嘅。當廚房呢度咧就會有道門可以出翻去啦。咁呢個位置咧，咁大家咧就可以攞嚟可能曬下衫啦，或者一啲人咧就可能會設計做一個濕廚房啦。跟住咧，我哋就嚟到呢個客廳嘅位置啦，係好寬敞嘅，係一個好大空間嘅一個客廳。然之後咧，佢個天花板咧係好高啦，有啲咩包咗咧？啲冷氣機咧就會包咗嘅。
其他嗰啲咧就都唔包啦。門口入嚟嘅右手邊咧，其實呢邊咧有2間房嘅。咁呢一間咧就係一間最細嘅房間啦。大家見到呢度就擺咗張3尺床啦，有個書台咁樣啦，係啦。咁其實呢一間房我覺得應該擺張4尺床都 OK 嘅，係啦。咁呢邊咧其實係有個窗喺度嘅。跟住咧呢邊咧就有個衣櫃啦。咁個衣櫃咧，大家見到係去到頂嘅。咁呢個衣櫃咧係包埋喺入邊嘅。入邊咧係用磚頭，入邊咧係用呢個木地板。然後咧呢邊咧呢間房咧，大家入到嚟咧，係咪覺得好似入咗主人房咁樣？個空間咧係超級大啦，係3邊落床都冇問題。呢一個係一個好大嘅衣櫃，去到頂。咁呢個衣櫃咧，亦都係包埋啦。咁呢個咧就係一個客廁嚟嘅。咁個客廁咧，其實我覺得個空間都好大啦，同埋佢乾濕分離啦。佢都包晒呢啲咁樣嘅玻璃門啊、花灑啊。總之你呢個廁所你見到嘅任何嘢咧，都會包埋俾你嘅。呢一邊咧就係主人房啦。主人房咧就係最大間㗎啦。咁呢度擺一張 king size 嘅床啦。然之後，我覺得佢哋個 designer 其實都幾勁啊，因為咧佢個設計咧都係一啲好 modern、好溫馨嘅風格啦。大家入到嚟咧，其實係感覺到我返到屋企啦，好舒服嘅感覺。然之後呢邊咧同樣啦，都係同呢個客廳嗰邊咧望埋同一個方向噶啦。跟住咧呢邊咧就係類似少少 walk-in wardrobe 咁樣嘅設計啦，有一排好大嘅衣櫃啦，就係去到頂噶啦。即係絕對唔使擔心嗰啲儲物空間。咁呢邊咧有塊鏡嘅，我覺得佢個 design 幾好，但係佢唔包。係啦，咁大家可以自己去再加錢啦，去整塊咁嘅鏡。我覺得佢個設計都真係幾唔錯。主人房咧就一定係有套廁啦。咁呢個廁所咧都係好大啦，同埋咧佢幾好嘅。佢呢度咧佢做咗少少設計咧，好似嗰啲日式風格咁樣嘅。花灑頭下邊咧，其實有個位咧俾你可以坐喺度。呢一個咧就係呢邊最細嘅單位啦。咁其實除咗呢個最細嘅單位之外咧，佢仲有2個積嘅。咁咧就係一個1600尺嘅積，另一個咧就係2100幾尺嘅積。咁1600尺嗰個咧就冇 showroom 啦，2100幾尺嗰個積咧就有 showroom 嘅。我覺得呢個好適宜退休人士住喎。好多觀眾咧過到嚟彈中本呢一邊咧，一係就太大咯。我哋屋苑最細嗰個面積都1900尺。如果有個1300尺嘅話，佢哋就啱啱好咯，2個人住就唔使爭。講真咧，個價錢咧就真係好抵玩嘅，因為咧講緊咧係110萬至120萬，睇下你揀啲咩樓層啦。唔知大家有冇留意過檳城嗰啲樓價啦？依家啲新樓咧一定係冇低過1000萬一尺嘅，仲要你乜都唔包俾你。呢個咧仲要包咗咁多嘢，然之後買咁嘅價錢，係一個富人區入邊。所以咧係真係好抵玩嘅。咁我哋依家咧就去睇一啲2100幾尺嘅大單位啦。咁1600尺嗰個咧其實咧都係好正嘅一個單位嚟嘅。個積咧係差唔多嘅，只不過咧佢係乜嘢都大咗少少啦。然之後咧佢係有一個露台仔。身後邊呢個咧就係呢一個樓盤嘅 floor plan 嚟嘅。佢個坐向咧都係非常之好嘅。望海嘅就喺北邊，然之後望山嘅話咧就係南邊。咁所以咧，你買嘅單位咧，一係咧就坐北向南，一係咧就坐南向北。咁2個單位咧嘅坐向咧都係非常之好嘅。呢一個咧就係呢一個樓盤最大嘅單位啦，就係2152尺啦。係啦，咁佢咧就係一個4個房間嘅，然之後咧佢有3個廁所，係一個好大嘅單位。其實咧，我哋睇完呢個單位咧，係覺得呢一個單位咧，仲即係比我屋企嗰個2400尺咧仲大，同埋仲實用。咁啊，歡迎嚟到我屋企啦！一入到嚟嘅感覺咧，大家望下個感覺。我行遠少少俾大家睇下，究竟呢度有幾大？大唔大？大家係超級無敵大嘅。入到嚟嘅感覺咧係哇，好似仲比起我屋企2400尺咧係大好多咁樣。嗰邊係飯廳啦，呢邊咧就係一個客廳嘅位啦。咁個客廳咧，大家望下又係哇幾遠？呢個65寸嘅電視機變咗好細部咯。然之後咧呢邊咧就有露台啦。咁出到嚟露台呢個位置咧，你話佢大又唔算大喎，話細咧又唔算細喎。
我覺得係啱啱好咯，因為咧佢個露台咧佢係比較闊少少嘅，佢唔係嗰啲好窄嘅得個露台啦，即係你都唔知擺啲咩好。但係呢度你可以擺張台，擺兩張凳，然之後咧就望住出邊呢一個海景，真係好寫意嘅一個生活咯。呢度咧其實咧仲有個儲物空間嘅，入到嚟門口呢個位置咧，咁就有個我覺得都算係幾實用嘅一個儲物空間啦。大家可以攞嚟擺下啲行李箱啊，然之後擺下啲可能平時用唔到嘅嘢咯，即係有個房俾你可以擺嘢，係幾好嘅。然之後右手邊咧呢度咧就係一個乾廚房啦。呢度嘅所有嘅櫃啦、電器啦、微波爐啦、抽油煙機咧，全部都係包晒嘅。咁到時候咧都係咁嘅樣嘅。其實啦，以一個2000幾尺嘅單位嚟講咧，我知道呢度嘅廚房咧算係細間嘅，但係我覺得佢嗰啲空間啊都利用得好好啦。同埋咧，佢後邊咧呢度咧仲有個門嘅。咁如果大家咧用咗出邊嗰個位置攞嚟曬衫咧，其實呢個位咧可以唔做一個 laundry 嘅。可以改造一個濕廚房，咁呢度咧個空間咧都夠大嘅。然之後門口嘅左手邊咧，其實咧 total 咧就有3間房嘅。咁呢一邊咧就有一個客廁啦，個客廁咧係好市正啦，同埋咧都係有窗啦，好光猛嘅，全部都係包晒俾大家嘅。啲星盤啊、馬桶啊、啲鏡啊、呢啲玻璃啊、一啲熱水爐啊，全部都係包晒嘅。咁呢個廁所隔離咧就有一間細房。咁話就話係細房啦，但係咧其實咧佢間房都唔細嘅。呢度5隻床啦，然之後咧側邊咧都可以擺床頭櫃啦。然之後呢度咧有個大衣櫃，呢個衣櫃又係去到頂噶啦。咁呢啲衣櫃咧都係會包咗喺呢個 package 入邊啦。然之後咧呢度有張書台啦，但係呢張書台冇包到啦。跟住個窗咧，我覺得個採光到時候應該都幾好嘅。嚟到呢邊咧就有2間房啦。咁佢2間房咧會共用一個廁所嘅，個空間咧又係好大嘅。大家見到間房擺咗張5隻床，然之後仲有兩邊咁多位，同埋咧呢度嘅衣櫃咧係真係好多。呢邊咧好似一個 walk-in wardrobe 咁樣，兩邊都係一啲咁樣嘅衣櫃。大家見到可以擺幾多嘢？2間房嘅中間咧就有個廁所位啦。咁呢個廁所咧又係好大個啦，然之後都係有窗嘅。跟住呢邊咧就係一間細房啦。咁細房咧都係有衣櫃啦。我諗 queen size 嘅床應該都冇問題嘅。哇！呢間主人房就不得了啦。大家見到個空間感係有幾大，喺度打幾個關鬥都冇問題。擺一張 king size 嘅床，然之後咧個位咧仲有咁大。大家試諗下啦，朝頭早望出去咧就係海景。係非常之靚，跟住咧呢邊咧就整咗一個梳妝台啦，同埋咧又係好大嘅衣櫃，呢啲衣櫃都係包晒噶啦，4個大衣櫃喺度。咁主人嘅套房嘅廁所咧係好大個，空間咧係真係好大嘅。同埋咧，如果大家係揀2100幾尺呢個積咧，呢個位置咧係會有浴缸。其實咧喺馬來西亞咧，其實好少盤咧係會有浴缸嘅。唔知大家有冇發現啦？可能呢度天氣比較熱少少，咁啊冇乜人中意用浴缸。咁我哋依家身處緊嘅呢個地方咧，其實咧就係一個街市咧，一個濕街市啦。咁咧就係喺我哋呢一區嘅一個街市啦。我哋呢一區咧就叫做彈種管家啦。咁而呢一個街市咧，其實咧平時咧就淨係得我一個人會嚟嘅啫。係啊。係啊，因為我咧就會嚟呢度買餸啦，買下啲三文魚啊，買下啲魚肉啊，買下啲雞肉咁樣嘅。
係咁你又好少嚟嘅。通常啲觀眾喺呢度撞到佢，就係會撞到佢咯，唔會撞到我咯。係啊，同埋咧呢一度咧仲有一個熟食中心嘅。咁個熟食中心咧有好多嘢食啦。我過嚟啦，就買完嘢之後咧，就會去嗰度咧就買個早餐，然之後打包翻去嘅。係啦，跟住我咧佢翻到嚟咧，我先慢慢落床，然後食個早餐。係啦，依家就拍咗一個環境俾大家睇下先啦。因為呢一個環境咧，我哋好多朋友嚟到咧都話呢度好似一個澳洲嘅一個小鎮。環境好優美嘅地方啦，我自己喺度已經住咗大概2年幾3年啦。咁呢個地方真係好舒服嘅一個地方。其實我覺得價錢平唔係一個重點，重點係咧佢隔離嗰啲生活配套咧，全部都係好齊。好似我哋呢啲咁樣唔識揸車啦，暫時唔識揸車啦嘅人落到嚟咧，佢有街市啦，有晒 Uniqlo 啦，有埋買咖啡嘅地方啦，有嘢食啦，樓下仲要有個 food court 啦，我覺得係非常正。係咯，即係除咗有呢個熟食中心之外咧，咁如果大家想食啲餐廳咧，隔離咧嗰邊都有啲中餐廳啊、印度餐廳啊都有嘅。係啊，仲要附近係有3間國際學校。即係如果大家真係想過嚟呢度退休啊，或者想帶小朋友過嚟呢邊讀書嘅話咧，咁呢一個樓盤咧，咁你就要留意一下啦。係啦，咁我哋依家咧就去街市度俾大家睇下，究竟入邊有啲咩買先啦，然之後去喺啲熟食中心睇下啲咩食啦。因為依家差唔多1點鐘啦，所以咧其實就基本上啲街市啲嘢都開始收。係啊，平時佢係9點鐘過嚟，佢送完伊良翻學就會過嚟買餸。係一個幾好嘅人。我過到嚟最主要咧就係買啲三文魚啦，咁因為伊良好中意食三文魚，咁呢度咧買三文魚咧係成條買嘅可以，咁佢咧就星期1同星期4咧就會有新鮮嘅三文魚就運過嚟啦。如果真係要過嚟呢度買三文魚嘅話咧，就星期1同埋星期4嚟。係，同埋佢好好嘅，佢會幫你真空包裝，佢會幫你分開晒一 pat pat，幫你挑晒骨，啊，同埋個價錢咧相對嚟講咧都唔貴嘅，我冇記錯應該係65蚊1 kg 啦，係啦。好啦，咁呢一邊咧，其實就係一啲熟食中心啦。跟住咧，依家咧就臨近新年，就好多嗰啲年貨買啦，一啲盆栽啊，一啲碗碗碟碟啊，一啲新年嘅用品咁樣嘅。今日咧，我哋拍攝呢個時候咧，就係星期2。咁而星期2咧，其實呢度大部分嘅鋪頭咧都冇開到。星期2點解唔開咧？就因為星期2咧，呢度係有個夜市嘅。咁大家5點鐘之後咧，就過嚟呢度咧，就會有個夜市啦，咁呢度就好多好嘢食嘅。咁如果大家想知道有啲咩嘢食嘅話咧，就可以睇翻我哋之前嗰條片啦。我哋都拍咗2、3次嘅咯，我諗應該。大家見到咧，今日星期2咧，其實真係好多間鋪頭都冇開嘅。咁呢一檔咧，咁其實咧就係我哋平時最中意食嘅一檔嚟嘅，因為咧佢嗰啲咧粿條湯咧真係好好食，同埋咧係好抵食嘅。呢度啲粿條湯咧係6蚊一碗，真係好抵食。如果大家真係有嚟到呢個，即係嚟呢個彈重半額呢一邊咧，咁咧都可以嚟呢度試一試呢個粿條湯啦，係好食同埋好抵食。除咗有啲粿條湯之外咧，呢度仲有好多嘢食啦，有啲港式嘅豬腸粉啊，一啲雜飯啊、淋麵啊、福建麵啊，即係好多嘢食嘅，咩印度薄餅啊，我真係講唔晒，大家可以自己過嚟喺度睇一睇啦。好啦，咁我哋依家嚟到呢個位置咧，就係叫做 Tree Square 啦。咁入邊咧，有 Uniqlo 啦，有一啲餐廳啦，有一啲 coffee shop 啦，咁咧都係一個好休閒、好 chill 嘅一個地方嚟嘅。咁我身後邊呢個咧，就係我啱啱介紹嗰個樓盤嘅地盤啦。大家可以見到咧，其實而家已經起到大概1、2、3、4，起緊第5層嘅啦。除咗大家可以去嗰邊啲熟食中心去食嘢之外咧，咁呢邊咧就有啲泰國餐廳啊，一啲 cafe 啊，俾大家去 chill 下嘅。好啦，咁我哋咧就已經睇晒所有嘅 showroom 啦。其實咧呢個盤真係好靚。咁同埋咧，我同大家講佢價錢真係好吸引嘅。啱啱嗰間咧1300尺嘅單位，佢咧就110幾萬起跳，即係800幾蚊一尺。咁咧就包咗半裝修啦。基本上你買少少嘢咧，就已經可以入住㗎啦。咁都幾抵玩喎嗰個。咁呢個2100幾尺咧，最平嘅單位啦，低層啦，講緊係190萬。係190萬馬幣咧，就可以買到2000幾尺。係啦，咁所以咧就真係非常之有性價比啦。即係樓下有街市啊，咁好方便啊。然之後側邊咧又有國際學校啊，有背山面海啊。其實咧要
揾到一啲咁嘅條件嘅樓盤咧，我相信咧都真係好難嘅。唔知大家有冇了解過檳城嘅樓價啦？咁依家咧新嘅樓盤啦，全部咧講緊咧都係1000蚊樓上噶啦，即係最平啦，可能都要1100-2蚊。然之後有啲就開價開到已經1600-1700蚊。即係講真啦，其實我自己睇完之後咧都有少少心動嘅。如果我唔係買咗吉隆坡嗰層樓，我諗我有機會買呢度嘅樓盤。其實我覺得呢一區咧係住得好舒服啦，好多人成日都話檳城好塞車咧，但係其實我哋住咧呢一區咧係好少感覺到嘅，因為我哋呢一度咧係有晒好多生活配套啦，可能我上瑜伽堂啊，上普拉提啊，然後咧佢買餸啊，然後食嘢啊，其實根本都唔需要離開鄧仲盤呢一區，即係其實嗰啲咩大時大節咧，我哋會選擇喺翻我哋自己呢一個小區入邊玩嘅，一嚟唔使塞車啦。第二，佢呢度真係好方便咯，滿足晒我哋帶住小朋友嘅生活所需。即係如果大家真係要揸車出去一啲大商場啦，咁其實呢度你揸大概10零分鐘咧，就去到我哋平時最常去嘅2個商場咯。係咯。咁嗰邊就有啲可能多啲餐廳啊，然之後咧就有啲超市啊。咁你就去買嘢咧都好方便啦。咁如果去到市中心咧，大概係20分鐘、20零分鐘咁樣啦。喺賓島上邊啦，其實個大細又唔係好大，其實你揸可能10零20分鐘就已經可以去到一啲大商場啊，一啲比較旺啲嘅地方。咁如果我哋住嘅話咧，我會選擇喺咁嘅環境度住咯。係，好舒服呢個。因為呢個環境咧就真係好舒服啦。其實咧，佢個 showroom 起得咁靚，到時候佢會唔會爛尾㗎？同埋佢個發展商係咩發展商，好唔好嘅？咁大家可以放心啦。咁呢一個發展商咧，其實咧喺檳城入邊咧都係非常之出名嘅一個發展商啦。咁佢就叫做半 Shield Group 啦。咁大家知唔知道以前咧嘅檳城首富叫咩名咧？唔知。咁以前嘅檳城首富咧就叫樂文秀啦。咁呢一個半 Shield 咧就係文秀。所以咧，佢係用佢個名去命名呢個 group 出嚟嘅。佢哋咧，其實咧喺檳城咧，係算係最大嘅地主嚟嘅。咁所以咧，佢哋咧嘅 project 咧係好穩陣嘅，同埋咧起得好快啦。我覺得，如果大家有睇到我哋之前拍嗰啲睇樓片啦，我哋幫一個觀眾去收樓啦，咁嗰個就係 Corrington Residence。咁嗰個咧都係佢哋嘅 project 嚟嘅。仲有我哋之前拍嘅 Lumina Residence 啦，都係佢哋噶啦。咁喺Gurney嗰度嗰一帶最旺嘅地方，嗰個叫 Westin Residence 咧，又係佢哋噶啦。咁總之咧，佢就有好多嘅 project 啦。所以佢就係一個好穩陣。我啱啱點解講話會起得快咗咧？因為之前咧，我哋幫觀眾收嗰層樓咧，其實佢預計嘅時間咧係講緊27年嘅年頭先收樓嘅。咁但係咧，佢2025年嘅年中就已經交樓。點解會快咗成年幾咧？就係因為佢呢個集團有錢啊。咁佢預計嘅完成嘅時間係2028年啦。但係我覺得應該可能就會快少少嘅。咁佢發展商咁有實力，係咪可以做 mortgage 嘅呢個？咁一定可以做㗎啦。呢啲咁大型嘅發展商咧，佢就同好多間嘅銀行咧都已經傾好晒啦。咁如果大家要做 mortgage 嘅話咧，最少應該都做到50%。好吸引。係啦，咁你就可以其實供款咧，其實馬來西亞啲樓你都係供好少錢嘅啫。你咁少錢就可以享受到咁嘅生活質素咧。係真係好正。大家咧對呢個樓盤咧都有興趣嘅話咧，或者想攞樓盤嘅資料嘅話咧，咁就可以 click 翻上面嗰個電話號碼啦，或者掃一掃 QR code 啦。我哋下邊嘅 description box 嗰度咧，我哋都會放咗我哋嘅 contact 嘅。到時候大家過到嚟咧，就可以去親身去睇下呢個樓盤啦。因為呢個樓盤真係好正。因為依家佢啱啱 launch 冇耐，我相信佢都會賣得好快。咁我哋今日呢條片咧就去到呢度完結啦。如果大家中意條片咧，就記住俾個 like 啦；未訂閱嘅朋友咧，就記住訂閱我哋啦。同埋咧，記得撳埋個鐘仔啦，我哋有最新影片你就收通知噶啦。好啦，我哋下條片再見啦。拜拜。